佳先生，有請。佢真係方太個位嘅。幾晚好笑啊！係點啊？你胡威，你係咪唔信我？哦，你講我一定要信。你係咪諗住今日趁阿咩姐唔喺度就喺度嚇？咩姐作威作福？唔係咩姐一睇就知係驚咗我，唔敢嚟啦。呢個佘小曼你聽住啊，大家要錄低佢啊！佢頭先講嗰句説話。佢人都唔喺度驚嘅。我成日都係講人贊字嘅。印陣你，不過因為你企嗰個隔離包，叫翻講嘢會啦。呢個頭先啲數據咧，其實都唔係最 update 嘅，咁其實最 update 嘅都係再繼續增長緊嘅。譬如呢個我哋喺貓眼嘅有效播放率要達到2.5億啦。咁應該係今年港劇裏面最高㗎啦，因為喺同時段即係最快達到1億，就最快達到2億。咁而家2.5，咁我哋而家都未播嘅，應該最後嘅成績會高。呢個係啊係啊。呢個係頭一個禮拜嘅數據啦。係啊係啊，你老細阿徐榮冇管你嘅咩？佢翻咗屋企照顧老婆。未做到嗰度啊！街道，我哋未到嗰個，你唔好穿橋先得㗎。阿街道啊，其實咧播咗1個禮拜啦，已經有咁好嘅成績，其實有啲咩感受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先？咁多謝所有觀眾先啦，因為其實真係除咗多謝之外，真係唔知講咩好嘅，因為仲要多謝我嘅演員啦，因為大家啲掌聲有啊！你睇我見到郭柏妍今日着到咩啫咁樣嘅，係知道咩啫？呢個係努力，所以就個白色外套嬲住咁樣。唔係啊，多數都係咁啊，啲人唔喺度咧就開始講搶散運啊，大逆不道啊。咁所以你會唔會？我明啦，你唔喺度我就好難講。我下個禮拜放大假。會唔俾我分？你過嚟啊？見唔見到啊？好似你翻工。好啦，